唔好意思啊，CCTV 打電話落嚟呢，見到係咪唔覺意擺咗啲咖啡啊、小食落個袋度呢？麻煩攞出嚟啊！因為睇住嘅食多啲嘢，攞翻出嚟呢就簡單啲啦，好冇？因為啲嘢公司㗎啦，始終都全部嚇唔緊要嘅，飲到去全部喺度飲嘅，係同埋咁大袋嗰啲攞埋出嚟啊！唔係啊，嗰啲唔係啊。嗰啲橡筋帶應該係我哋公司㗎，唔好意思啊。攞埋出嚟啊！仲有啲啞鈴啊、壺鈴啊，不如成袋攞出嚟好冇啊？始終都要保障翻顧客噶嘛，喺超級嚟飲幾多唔緊要嘅，我哋大把時間，但係就唔可以攞走嘅，因為都貼晒出嚟噶啦啊！麻煩晒啊！你成袋啊？哦，係唔好意思啊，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都盜取咗幾多器材嘅，係。咦？哇！屌，教練都偷。